喺年半之前我就改裝呢部 Nexus 9啦，喺背蓋嗰度加咗啲石墨散熱膜啊，改善佢嘅散熱，從而提升佢嘅效能。2年後嘅今日，我再進一步啊，喺後面加入一啲嘅散熱導管，睇下會唔會再提升效能啦。喺影片開始之前，提醒大家，如果中意我影片嘅話，俾個 like 啦。另外記得去訂閱我嘅頻道啦。大家好啊，咁我手上呢部 Nexus 9呢，喺年幾2年前就加咗石墨散熱膜啦，散熱好咗，效能亦都好咗嘅。咁依家呢，就俾個跑分嘅分數大家睇一睇啊，12萬分咁上下啦。咁呢個係已經比一般嘅 Nexus 9係好咗啲㗎啦。咁依家我就關機啊，關機之後就拆開個殼進行第2次嘅改造。咁今次嘅改造我就會將呢啲導熱管呢裝喺 Nexus 9嘅晶片後面。咁呢啲亦都係近排所謂嘅手機水冷啊，其實只係導熱管嚟嘅啫。咁要拆開呢部 Nexus 9嘅方法其實好簡單，我哋揾 USB 嘅 port 位啦，或者3.5mm 嘅 port 位，揾手大力咁樣擘開少少，再用呢個藍色嘅工具喺邊嗰度一路撬上去就得㗎啦。見我依家就好簡單嘅啫。咁我都唔知點形容呢個動作啊，係撬啊定係點樣啦。咁總之就係用力撳實佢，沿住條邊咁一路推過去，就打開有條罅㗎啦。開咗條邊之後，就用力咁樣掀開埋個蓋。咁一掀開之後，發現呢度好多藍色呢啲呢，就係導熱嗰啲矽膠嚟嘅。咁另外喺個背蓋呢，就貼咗一塊好大嘅石墨散熱膜。咁原先嗰塊就黑色嘅，我再冚多一塊比較大嘅，落到成個機底咁多。咁但係我發現個石墨散熱膜個傳導呢，就唔係預期中咁理想啊，叫好咗少少啦。咁所以今次就用導熱管啦。咁嘗試呢，就喺個晶片部分將啲熱力直接引到去中間嘅部分。咁再黐落個石墨散熱膜嗰度。咁依家呢，我就先移除咗大部分呢啲藍色嘅導熱矽膠先啦，因為我發現其實佢哋唔係每一塊都咁有用嘅，純粹晶片上面嗰2塊最有用嘅啫。之後呢，我就開翻部 Nexus 9啦，但係要留心唔好短路啦。咁再用我部 CAT 嘅手機去睇一睇最熱嘅位置喺邊度啊！跟住我就發現呢，晶片位應該喺呢個位置啦。咁但係就咁將導熱管加落去呢係冇用嘅，因為中間太多虛位啦。咁於是呢，我就借用之前嗰啲嘅導熱矽膠先貼咗落去先。咁呢個導熱矽膠有輕微嘅黏力嘅。咁所以我撳咗落去之後呢，佢就會自己吸住咗，咁就會立即咁樣感受到啲熱呢，就由矽膠嗰度傳上我隻手指啦，再傳去導熱管。另外導熱管嘅尾呢已經立即地熱咗㗎啦，仲慢慢開始辣手添。咁證明之導熱管真係非常之有用嘅。咁一陣間我就會將4支導熱管呢，分別將2個地方嘅晶片熱量呢，就散咗去機殼嘅中間位置啊。咁我依家就擺晒4條導熱管落去啦。咁我稍微呢，要將個導熱管位置調整翻好啊，唔好一支壓住一支，因為機背嘅空間呢，唔係太足夠嘅啫，只係啱啱好夠我將導熱管嘅厚度擺喺度。冚落有少少凸起添嘅，但係少少就唔驚啦，但係太多就唔好啦。最後喺導熱管嘅面頭加翻啲導熱膠落去，因為最終我就想啲導熱管黐住個背蓋上面嘅石墨散熱片嘅，咁所以呢，我就落啲導熱膠喺度。呢啲導熱膠乾咗之後呢，就會黐實咗背蓋嘅石墨散熱片。咁就會穩陣，唔會跌出嚟啦。另外呢啲導熱膠本身個導熱能力亦都係好好嘅。當我冚翻個蓋落去壓實，再開着部機去運行一陣呢，呢啲導熱膠呢就會黐實咗背蓋上面嘅石墨片。咁成個程序就完成啦。
以後每次打開個機殼嘅時候呢，嗰啲散熱導管呢都會黐住喺個背蓋嘅石墨導片上面嘅，就唔會黐咗喺部平板電腦嘅電池上面噶啦。咁依家我就將條邊慢慢撳好佢啦，摸一摸上面啦。咁大概啲熱力已經開始導咗出去個背蓋噶啦。最後就係再跑一次安兔兔嘅跑分啊！跑出嚟嘅結果係大約有14萬分嘅，比之前12萬分明顯係改善咗好多㗎。而 3D Mark 嘅跑分亦都去到2000分嘅，對比一般正常嘅 Nexus 9 1700幾分係高分咗唔少嘅。咁我今日嘅分享呢就嚟到呢度。如果你中意我嘅影片嘅話，俾個 like 啦。另外記得去訂閱我嘅頻道，再撳埋隔離個鐘，咁就唔會錯過之後精彩嘅影片啦。